今次首歌叫悲觀主義啦，愛情上悲劇發生，又或者甚至悲劇未發生一齊緊嘅時候，但係都會諗話啊，其實我哋將來都有分開嘅一日嘅，咁 which is 其實都係好現實會發生嘅嘢咁樣，咁所以係一個比較現實嘅愛情觀。再次邀請到陳詠謙填詞啊！上年同阿謙合作完幾首歌之後，其實好快會知道哦，不如咁樣嘅方向咁樣，咁所以都好多謝佢嘅文字。古仔就係一個內向男，然後愛上外星女嘅一個愛情故事咯。內向男嗰個心路歷程咧，就應該係遇到一個原來出現咗喺佢世界，佢又好喜歡嘅人，但係其實佢遇上佢嘅嗰一刻就知道佢哋係冇可能。呢一種亦都係對愛情嘅悲觀主義啦，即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遇過一個人係我好喜歡嘅，又或者甚至係兩情相悅嘅，咁但係大家都總會有啲世俗或者有啲因素係大家一齊唔到嘅。好有趣嘅，有陣時就兩個人可能喺命運本身係唔同世界唔會遇上，咁但係宇宙要你遇上，你總會遇上到嘅。同埋其實可能大家都冇接觸過對方呢一個物種或者呢個性格類型嘅人啦，咁但係其實你一接觸咗之後，可能就會又發覺原來當中有種 connection 嘅咁樣，萬物都有生命嘅。我哋依然秉持住一個想法，就係石頭又好，植物都好，其實都有佢哋嘅生命嘅。即係只不過大家喺自己嘅世界用唔同嘅方式生活緊啫咁樣。譬如我有石頭，我要呼應翻劉一天與你詮釋呢隻歌，唔係嘅，而係純粹本人嘅中心思想都係覺得萬物皆有生命嘅咁樣咯。係今年暫時都係可能4至5隻歌左右啦，咁但係今年會有趣啲嘅，因為今年除咗自己做自己嘅歌，都會有啲新鮮啲、有趣啲嘅 project 會俾到大家睇到、聽到。